喂，咁唔掂噶喎！你唔俾我讀大學都算啦，你連高中都唔俾我讀。佛山係可以離譜到普通高中升學率係得46.幾%嘅。你諗下，廣東嘅小朋友接受咗好優質嘅教育，而且咧營養豐富，係咪啊？即係叫做唔憂兩餐嘅。對比外省，你竟然篩咗一大部分嘅人走，即係你有冇覺得好嘥咧？即係我養呢大班優生優育嘅小朋友，佢唔至於話連高中都讀唔到㗎，係咪先？嚇！我好氣憤嘅真係，又話叫人生多啲，點知生咗出嚟都係俾淘汰。嘥晒，我真係好戥嗰啲人抵啊！因為我哋而家正處於人工智能嘅時代啊，有好多我哋以前認為係天才嘅人咧，喺 AI 呢個時代，未來咧佢可能處於劣勢嘅，即係有啲人考試考得好叻，但係佢處理問題嘅能力好差嘅。考試咧其實好多時候咧都會篩嗰啲即係記憶力差嗰啲人。咁但係你諗下呢班俾篩咗出嚟嘅小朋友，甚至一啲係冇錢讀書嘅，佢哋可能喺未來憑借住 AI 嘅技術會有更好嘅發揮啊！現實就係咁啦，唔俾你讀高中，咁我真係好奇怪個社會係點諗嘅？點解唔俾佢讀高中？我問 AI， 你知唔知佢點答我？佢話唔係啊，佛山市嘅升高中率唔係你所講40%幾嘅，你估下係幾多？官方公布嗰個數據咧係。如果包埋民辦嘅高中嘅話，其實升高中嘅百分比係創咗5年新高，而家去到差唔多70%啦。咁我又問下中國學費係幾多咧？咁佢又話都唔平㗎，民辦嘅高中係3至8萬嘅，即係讀完3年嘅話，少極都20萬㗎。20萬唔係普通家庭攞得出嚟嘅，20萬分分鐘儲老婆都得㗎啦，儲幾個都得㗎啦喺廣東。咁我將呢件事好氣憤咁。打電話同阿陳老師傾偈嘅，咁咧就俾阿陳老師潑咗我一盆冷水嘅。你睇翻以前歐洲啟蒙運動嗰段時間，或者係嗰啲大科學家觀星嗰啲，都係佢哋養尊處優之餘，有足夠嘅時間養佢哋，佢哋先至可以諗埋晒啲咁無聊嘅嘢。係啦，冇錯。廣東係最多養尊處優嘅人。你搞錯咗啦！廣東其實係一個地獄模式嚟㗎。點解？你見到所謂嘅人多，但係你喺份額上面你係冇優勢嘅。你廣東係大量嘅錢財政轉移，廣東唔係養尊處優㗎，養尊處優嘅係東北嗰班友。你睇下全部依家都係國企，你諗下佢哋嗰個社保基金係崩咗好多年㗎啦。點解啊？因為佢哋根本唔需要從事生產，佢哋個個都係國企，我哋個個都係公務員。係啊，佢哋養尊處優。係啊，養尊處優到點樣？我話俾你聽，點解話海南係叫做小東北？就係東北人去實晒海南，去到冬天，剩翻嘅係啲咩？剩翻嘅係嗰啲原有依家未冧檔嘅國企，佢哋嘅嗰啲仔女仲喺裏邊做緊職工，即係話佢哋以後都係等於係公務員退休啊！即係要捱過嗰段時間。冇錯啦，捱過呢段時間等退休，佢被逼要喺東北過，唔係佢想喺東北過，佢被逼要喺東北過，凍到撲街啦！但係你睇下東北依家個人可以少到咁樣嘅，咁你就明白啦。咁你再睇下，屌你有乜廣東仲剩啲乜嘢啊？廣東係純支出，你仲想去邊一間嘢嗰度做到職工係咪先？都係要做生意打份牛工去打拼。你同我講話，我哋叫做好，人哋嗰啲先叫好。嗱，我講多個數據俾你聽啦。中國就東八區啊嘛，係咪啊？咁新疆同埋黑龍江其實差住幾個鐘噶嘛。係啊，差2個時區。係啊，但係咧有一個數據係好抵死嘅喎，就係東北人咧最早瞓覺11點都未夠瞓覺啦，好似。咁但係咧上海人咧要熬到凌晨12點幾唔知1點嘅，好似。即係所以你真係冇資格睇唔起東北人啊！真係，人哋11點可以瞓啊，你要1點啊。係啊，北上廣深又話咩重慶啊、武漢啊，但係你睇下真係俾人抽走晒資源，好似乜抽血機咁樣抽嘅喺邊度？喺廣東。